但係我知道個搖搖條繩如果再長啲呢，我就應該可以捆到自己成個木乃伊咁樣嘅。每次玩親都係咁樣嘅。係，我哋會見到第一格明明衝咗入去之後，點解第二格出嚟先嘅呢？冇錯啦。點解第二格出到，第三個出到，但係第一格一路都唔出嚟嘅呢？但係開頭唔知喎，第一次你淨係見到嗰條巷就覺得好似條賽道咁走去玩噶嘛。但係你冇諗過係會唔見咗架車噶嘛。Yo，歡迎翻到嚟我哋88，又翻到嚟我哋清個靚談嘅環節啦。點啊？今個禮拜大家又過成點呢？有冇掛住我哋？好啦，繼續有我夏天，同埋有我哋強勢回歸嘅。Hello， 我係力啊，我翻嚟啦。係啊，翻嚟啦。阿力翻嚟，點解會揾阿？即係點解阿力會翻嚟呢？係今次我哋要講嘅嘢呢，我哋個題啊，係兒時回憶系列啊。因為要揾翻咁上下老鬼先可以做到呢個效果，你唔係求其一個人可以做到啊？俾你聽。嗱，我唔會認同呢樣嘢噶，始終我哋88即係80呢個嘢啦。係你好後生，我揸拐杖嘅。你又揸拐杖嘅，你啊揸拐杖，我啊揸拐杖嘅。三腳炮啊，係咪？係咪先？即係你而家額外話自己有多支拐杖出嚟啦。係本身有支拐杖嘅，不過唔係好到地嘅。定係屌你呢個支假腳嚟噶？應該係噶啦。二支係嘛？二支冇錯。冇錯。講翻去我哋兒時回憶啦，我哋講到去幾時？我哋不如講翻80年代啊。80年代咪我哋嘅年代咯。我哋小學嘅時候，我仲記得以前呢，喺嗰個位，即係小學啦，有冇試過租漫畫書啊？租漫畫書有，嗰陣時好乸貴噶嘛，你一本漫畫書30幾蚊，你買唔起噶嘛。冇，邊有30幾蚊啊？即係你講邊啲漫畫書先？你講黃玉郎嗰啲啊，定係藤子 F 不二雄嗰啲先？藤子 F 嗰啲23蚊到㗎，我記得22、23定20蚊㗎。嗱，透露咗你年齡啦。喂，我買已經30幾㗎啦。我哋本身講緊我哋80年代嗰個位就已經係透露咗年齡㗎啦。咁咪知道你係8頭，我係8尾咯。你吔屎啦，同你一齊讀書㗎，8頭8尾。好，你可以做嗰啲88年嘅，冇問題㗎。嗰啲西仔88.9咁樣咯，嗰啲咯。即係我就同你讀同一間中學，但係呢，我就80頭，你就80尾。你冧班嘛？連續冧8年，6年，連續冧6年，全港銷量 No.1 係嘛？係啦，冇錯。喂，仲係嗰陣時啦，記得漫畫，我諗兒時回憶其中一個就係漫畫啦。咁細個就漫畫噶啦咩？我小學已經有漫畫呢件。唔係，可能因為點解我會覺得唔會係漫畫呢？因為你小學嘅時候冇乜錢啊，玩嗰啲嘢呢，未必係一嚟就係會諗向錢嗰方面嘅。哦，小學，因為我自己本身，你唔好話有冇錢啦。我係自己亦叫做自力更生，同埋唔係叫自力更生，即係我係自己照顧住自己。好細個已經白手興家。第一桶金就喺以前咁樣揾翻嚟。係啦，頂你啦！嗰陣時細個有咩做？要講嘅嘢就係你一定係漫畫先。我會講如果兒時回憶玩嘅嘢，我講漫畫先啦。我講先啦。好，你嗰個就係你知唔知道龍珠而家已經45周年㗎啦。所以你諗下，其實差唔多噶啦。係啊，我哋死佢都未死噶，冇。悟空而家變咗唔同噶啦，之前有講過嘅。會去租漫畫啦，我記得仲有嗰啲租漫畫書店啦，2蚊定3蚊租2日。3蚊啊！一定過期嘅，一定3蚊找唔到數嘅，最後。係嘛？你咋？我多數都過期嘅。我會少啲嘅。以前我仲記得係上啲樓上鋪啊。仲係揾嗰啲鐵嗰啲 L 架咧，嗰啲乜鬼啊？中間晾塊木板，之後嗰啲鐵嗰啲 L 架就咁擺喺度，之後咧啲漫畫就攝低晒喺嗰度嘅，就攞張卡睇好似圖書證咁樣，你就租幾多本？你上到樓上應該係舊啲嗰啲啦，你如果最新嗰啲通常擺喺個 counter 門口就嚟㗎啦嘛，你唔使入到
佢可能有2層咁樣。嗯，咁然之後你 counter 就出最新嘅，你要揾舊嗰啲呢，就要可能再角落啲啊咁樣去抄咯。我好舊嗰個嘢嚟㗎啦，已經小學喎，講緊30幾40年前咁就30幾年前喎。差唔多，差唔多。我記得嗰陣時仲係有一個嘢就仲未話有文傳啊、成啊嗰啲出㗎嘛。你覺得冇 exam 你想講 exam 嗰陣時啱啱第一期咪我哋讀中學嗰陣時咯 exam 係咯，係啊，嗰陣時廿蚊一本啊嘛，係20蚊一本咯。係啊，我仲記得以前係嗰啲咩天龍漫畫咧，翻級即係香港冇一個代理去 call 翻嚟噶嘛。之後就係嗰啲文化傳信之前咧，佢咪攞文化傳信咪攞咗好多叫做正版譯版嘅。再之前咧係另外一啲唔知乜鬼嘢出版社自己譯翻嚟噶。我仲記得嗰陣時係淚眼殺星嘅。如果你話睇 exam 嗰啲，我一睇就係中學啦，exam 都係中學噶啦。係啊，小學嗰陣時開始有睇嘅，但係唔知點解嗰陣時會有錢睇嘅喎。哦，你話小學定中學啊？中學咯。中學嘅時候你唔係有錢睇啊，我借俾你睇㗎。係咩？有啲咁嘅事？我為咗勉強嗰個租漫畫嗰個唔記得還嗰個情況啊。我索性係要買漫畫，我自己買我就可以擺喺屋企。我之前有成過千本啦，你以前見過㗎？有。嗰個我厚又買，薄又買，即係港漫又會買啦。之後每一期你諗下，我嗰陣時俾你睇，我仲有一樣嘢好憎㗎嘛，好憎人哋掹書㗎嘛。咁呢個我唔會嘅。我話過你一次之後你就冇啦，你好扮晒隻小心翼翼咁樣。因為我睇完本漫畫咧，後本我記得我俾你睇過㗎。我動起本書咧，本書都係唔係線形咁打開㗎。唔係，我本身都唔係咁樣睇嘅。我本身都唔係咁樣睇嘅。我話過你啊嘛。你話第二個啫，嗰個唔係我嚟嘅，你記錯咗。我本身冇呢啲習慣。係啊，咁我咪買一本之後，翻到去咪 share 俾大家睇咯。我覺得你有份嘅，梗係有份睇啦。係啊，我睇完即刻第一個最 friend， 即係我就即刻係俾你睇嘅啦。喂，今期幽遊白書出咗未啊？唔係，有陣時唔係我唔想調翻轉頭借俾你睇，係我買咗嘅時候你都買咗。你唔好講到好似就係你借俾我睇先，我都可以借俾你睇啊。但係問題我買咗嘅時候咧，我又買咗喎。我買咗，我永遠都第一手噶嘛。你記唔記得？或者已經睇完啦，嗰啲聲睇完咯喎，睇完啦，睇完咯喎。我哋以前仲有個老仲有個老死噶嘛。佢喺床頭有佢個書櫃咧，有喺床頭度有一個龍珠 collection 噶嘛。我哋嗰個 friend 係啊，即係佢擺咗喺床頭，好靚噶嘛。嗰陣時係每一個單行本係有條龍喺度噶嘛，一路咁樣儲落去噶嘛。但係佢嗰個已經係叫做係咪叫復刻咧？唔係，佢本身畫咗噶。廖三明老師係佢真係成套嘢嗰陣時未完，但係佢條龍一路咁行落去嘅。但係其實好揾笨嘅喎，你點知你會畫到咁多期咧？即係如果你要完成嗰套龍，咁即係佢要夾硬將啲劇情塞落去咁多本書度咯。夾硬啊！以前又唔算係夾硬嘅喎，喺嗰個年代嗰個漫畫文化裏邊係真係你唔會唔畫噶，即係如果以廖三明老師，佢一定係繼續畫，因為佢係啲精神支柱嚟噶嘛，冇佢就唔會有延續落去嘅其他咁多人咯。唔係，佢係想完噶嘛，佢係想喺飛利嗰陣時已經完噶啦嘛。飛利嗰陣時想完咩？已經係想完噶啦。但係點會有思路同波歐咧？因為佢嗰個出版社。攞住啲生果籃，攞住兩盒牛奶，喂，廖三明大哥，係啊，不停咁啊，所以佢都要賺錢，佢都要做嘢噶嘛。呢個兒時回憶係夠食啦，佢原本細路仔嗰篇已經係嘛？普通龍珠係啊，最舊嗰個已經夠食啦，都係，所以係我哋翻嚟，除咗租漫畫啦，租漫畫呢一個係勁啦，我哋可以講再兒時啦，除咗我講咗漫畫。呢個兒時會玩嘅一個小回憶，咁啊力咧，你會玩啲咩啊，細路？你一嚟就中學，我諗起係小學嗰啲嘢喎。哦，我同你係中學噶嘛。咁我哋講細個玩。小學咧？小學玩嗰啲嘢，小學玩嗰啲嘢，你有冇你係咪自己翻學咧？好細個已經。係啊，3年班開始孭住個小書包咪行翻咯。啊，有坐保姆車嘅。我就冇坐保姆車嘅，但係行翻去噶嘛。行翻去呢，以前呢，
冇而家嗰啲路咧圍得咁靚咧，一定係有啲樹，有啲樹啊，有啲花花草草咁樣喺路邊噶嘛。係唔知點解成日見到咧有一棵樹咧係有啲果實咧，就好想掹佢落嚟嘅。一路行翻學，一路見到嗰啲樹就一路掹佢落嚟。嗰啲桑子啊？唔知啊，個圓形大概好似一個叫做比車厘子大少少嘅綠色嘅籃嚟㗎，類似啦。咁之後你就掹鳩佢，掹嗰下已經爽啦，掹完再掟嗰下就好爽嘅。啪一聲嗰啲嚟嘅。係啊，即係你細個係玩呢啲，即係你路邊野花不要採就偏偏就係要採啦。就係要玩呢個。係啦。有冇啲實質即係你會唔會話將嗰啲果實，即係你周圍攞嗰啲果實之後咧，咪掉個目標啊，玩下投湖啊，即係或者野球啊，即係當棒球咁掉落去。冇啊，同夢幻影球咁就咁掉嘅。咁你衰極都會有啲欄河嗰啲噶嘛，以前係石屎牆嚟噶嘛，唔係嗰啲鐵欄杆疏欄噶嘛，佢係密封噶嘛，咁咪炸落去咯，跟住佢就唔知點樣劈。有一劈好似白膠漿咁嘅黐住喺埲牆度咁樣咯。有啲咁嘅嘢點解？有啊，喺見過嘅。好難答你，但係應該就喺出邊外圍馬路嗰條路嘅啫。哦，而家冇㗎啦。而家唔知有冇，我冇睇過啦。即係，但係我相信佢應該唔會無啦啦轉咗棵樹嘅。係啊，唔會為咗唔俾你班屎忽鬼掹，跟住然之後就轉咗棵樹。會唔會係你班屎忽鬼掹揦晒人哋嗰啲嘢，搞到嗰啲果實冇晒之後，棵樹死 Q 咗咧？都唔會嘅。即係你知你嗰個，你一行過掹佢兩嘢，一行過掹佢兩嘢，即係你諗下，你啲腳毛俾人咁掹法咧，你隻腳都斷啦，係嘛？我有嚴重有懷疑過，我會掹晒佢，然之後搞到佢冇得呢個播種嘅，冇得播種嘅。係啦，我有嚴重咁懷疑過。咁啊，除咗呢個係一個冇，我可以稱呼為無本生利嘅嘢啦，係嘛？可以係咁講啊，毫無成本，好大樂趣㗎啦呢個。毫無成本。你講翻細個，我會有一樣嘢玩跳飛機啊。冇數字嘅跳算唔算啊？點為之冇數字啊？咩以前好興鋪啲街磚，咪有啲淺色、深色。我唔係，直頭嗰個死都唔行嗰啲深色街磚嗰啲，你有冇做？唔係啊，而家都會啊。死都唔行嗰個深色街磚㗎嘛。而家咧係你下邊嗰啲街磚咧，即係如果你講街磚先啦，街磚咁佢會砌咗一個正方，即係中間淺色。之後側邊咧就深色圍住個正方形咁樣嘅，之後4個角落頭特別唔同色噶嘛。係啊，你踩落去迎住會着燈噶嘛。唔係，我硬係唔會踩條邊嘅，即係我一定係要踩中中間嗰啲，即係我硬係要咁樣行咁樣行嘅，我唔可以去踩即係嗰個十字嗰啲邊嗰啲嘅。都合理啊，僆仔嗰陣時咪會諗呢樣嘢咯。我而家都係噶，而家都係。係啊，好礙眼嘅，好容易俾人發現嘅。係啊，屌你咪唐三藏咁係嘛？係啊，你知唔知唐三藏？點解啊？唐仔唔同。你僆仔孭住個書包係樂趣嚟噶嘛？呢啲係啊，跳下嗰啲係咪先？頭先講嗰個摘嗰個都係又可以跳高，又可以射波，又可以當佢摘完球。講翻跳飛機啊！跳飛機呢個好簡單啦，一定有童年，一定有玩過啦。我記得學校小學嗰度咧。我以前讀嗰個啦，野雞書院啦，佢嗰個前邊嗰個位咧，嗰啲跳飛機係多到咧有正常1、2、3、4、5、6即係個圓圈嗰個咧，即係好似真係個我係咪叫飛機，即係最正常嗰個跳飛機啦。之後咧有一個咧係長方形嘅，有8格定10格、8格咁樣嘅。你想講成碌啫嗰個咁樣啊嘛？唔係點解成碌？唔係就咁長方形跳真係好得意嘅，我唔記得咗點玩啦。即係咧係有一個好似拱橋咁樣嘅。拱橋嗰個冇玩過，成碌啫嗰個有玩過。係啦，即係總之玩最容易嗰個跳飛機就係單腳、雙腳、單腳、雙腳，之後雙腳轉身。題外話，其實我唔知個規矩點玩嘅，硬跳嘅啫。個跳飛機？係，我到而家都唔知點玩嘅。咁我令你溫故知新先。跳飛機，你如果係一個你會玩跳飛機嘅人，你有一樣嘢一定係硬傷嚟嘅。咩咧？你抽鎖匙一定花鳩晒嘅。抽鎖匙花鳩？你自己個抽鎖匙啊？點跟住咧？
因為你嗰下你第一個嗰個規矩就係你首先要揾一個物體，你可以抌包檸檬茶都得嘅，冇問題嘅。你揾個石仔都得嘅。總之咁啊，鎖匙係最用，我哋就攞個鎖匙啦，就拋出去。由第一個開始拋去1，之後咧就要跳晒成個過程，單腳、雙腳唔係3個單腳，一個雙腳，一個單腳，一個雙腳。之後咧就去到最後有個圓圈拱形噶嘛。喺嗰個位咧你就要雙腳轉身。咁你就重複呢個動作，去翻第一，你跳到去，因為你擺喺第一格噶嘛。你就單腳喺第二度停低，就執翻個鎖匙，跳單腳之後入翻去。重複要玩晒成個嘢，咁嗰個跳飛機就為之完啦。咁點解唔用啲腍啲嘅嘢，譬如紙巾咁樣都得噶？你揸埋一嚿咁就得咯？唔得，好難玩嘅紙巾，就係好似以前我呢啲咁嘅戇鳩仔咧，就揾啲紙巾掉咧，一掉，咁樣出界你就掉唔到，你就到下一個噶啦。即係出界就冇得玩。係啊，即係你一定要，例如我而家要掉第5格，咁第5格係喺第一個雙腳嘅右手邊噶嘛，嗰個位你要揾個嘢掉落去。我冇乜概念，因為部飛機都唔同啊嘛。你好少玩噶嘛？唔係最正常嗰個飛機，我哋最正常嗰個飛機。你行埋去鳩跳嘅咋，冇規矩咁樣跳，同埋佢部都唔同，有啲真係一個飛機樣噶嘛，有啲學你話齋拱橋樣噶嘛。我見得最多就係成碌啫咁嘅樣。咩冇啊？頭先咪嗰個單個雙腳嗰個咯，你應該比較少玩係嘛？少啊，因為唔知規矩就好少會玩。定係你學校係冇跳飛機呢樣嘢㗎？小學冇。所以你講咩小學？所以我小學係有啊。我講緊翻學嗰個過程，你唯一係得嗰啲玩嘅啫嘛。你翻到去冇嘢玩㗎，悶到爆。我學校淨係跑個操場都已經夠啦。咁唔同啊嘛，係咪先？你學校地方大啊嘛，我哋嗰啲學校地方好細嘅啫嘛。打籃球咯。打籃球有，打籃球都。小學已經打啦咩？你小學已經打，你僆仔嗰陣時冇嘢可以做㗎，運動堂唔係咪籃足排咯？跟住仲有咩啊？你講小學啊？係啊，小學籃足排。小學我哋未有呢樣嘢。有跳高嗰啲學校已經好勁㗎，我同你講，因為你諗下，你要有地方擺嗰張墊，係，然之後嗰支杆仲唔係流嘅。我哋有，係咪先？有啲好流噶嘛，有啲可能攞兩個 L 架晾條藤條，幼地咁當係噶嘛。係啦，如果你有跳高嗰啲學校已經係好勁噶。我學校係有噶嘛，我哋以前有咁，但係都唔係好，唔算好專門咁樣咯。我記得我小學嘅時候係田步咯。田徑，即係專田徑啊！係啊，直跑步咯。我記得我以前跑短跑嘅。我好撚憎啊！你知唔知？我好撚中意。好撚憎嘅。好撚快雞仔腳嚟啦！超憎。好多運動，即係例如小時候啦，會多咗啲運動嘅嘢啦。即係例如運動，真係玩啊！動作多啲嘅，玩捉人咯。係啊，捉人咯。你河馬真係。嗱，你講咁耐，你有冇留意到嗰啲可以一齊玩嗰啲就會玩會襟玩啲嘅？你自己單拖玩嗰啲，你話田徑嗰啲呢，就唔會好想玩嘅。一齊跑噶嘛，你隔離有人跑，一齊要練噶嘛，所以唔係單拖跑噶。喂，嗰啲係對手嚟噶嘛，唔係隊友啊嘛。咁當然隊友都可以係豬隊友。隔離會陪你練噶嘛，即係嗰個隊友。我仲記得嗰陣時同啲 friend 一齊去參加嗰啲小學學界嘅，玩嘅啫，嗰啲多數都係。唔係小學學界，好似去你嗰間學校，即係你以前細個巷仔嗰間學校度跑㗎。要去到嗰度跑嘅咩？我唔記得，跑60啫嘛，短跑60，我唔係最快，我係唔知後備嚟嘅。冇好憎，總之都係玩嗰啲咯。一定要玩架撐，一定係。有工具嗰啲運動先會好玩嘅，我覺得。你講到嗰啲叫做運動競技啦，係嘛？係啊。好，講到如果你話要有架撐嘅物體，我又諗到少少嘢嘅。我係諗到以前我哋一嚟就標槍啊嘛。唔係諗到有少少嘅。不過都係咁樣。轉頭翻嚟要飲啖水，清個靚痰啊！
所以轉頭翻嚟繼續同你哋講，兒時我哋80會玩啲乜嘢？有立架撐㗎係嘛？立架撐，好，一嚟就立架撐啊！冇錯，轉頭翻嚟。飲完啖水啊，清個靚痰啊，又翻到嚟我哋88，又係我夏天啊，又係我啊，阿力啊，阿力仔啊，又係力仔啊。上回我哋咧就講到呢個兒時回憶系列啦，細個會玩啲乜嘢啦，係咪？喺上文提要裏邊，你最後係會講，你話要咩話？有啲立架撐立喺手度玩嗰啲嘢呢，你玩得耐啲嘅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你赤手空拳呢，僆仔冇玩得咁耐嘅，即係可能你都會玩，但係 last 唔得耐咯。如果你話到立架撐嘅時候，我就諗起啦，有一樣嘢，Yo-Yo，唔係陳志堯啊？陳志堯好差咩？好失禮你咩而家？哦，唔係，只能遠觀不能褻玩啊嘛，呢個。哦，咁啱。Yo-Yo 搖搖啊，係搖搖啊！我記得嗰陣時小學係有一個搖搖嘅風潮噶嘛，係嘛？有。嗰陣時係猛料噶喎。嗰陣時你記唔記得有個應該每個僆仔都好想有嘅？綠色心白邊雪碧搖搖。嗰個係其中一個。你有冇印象？我記得，總之係綠色身之後白色圈噶嘛。係啊。嗰個係要你買咗飲咗幾多個雪碧，係換翻嚟定係獎？抽獎啊！抽獎我記得係抽獎啊，所以好難有啊。係咩？係個以前好興嗰啲蓋掩噶嘛。係啊。係啊，跟住然之後，佢唔係就咁蓋掩反轉喎，佢仲要蓋掩裏邊有塊膠片搣出嚟。係啊，有塊皮噶嘛。有塊皮搣出嚟，搣咗之後睇下中唔中噶嘛。即係嗰隻抽獎啊嘛。嗰隻啊。我記得以前嗰啲汽水咧，你下邊係會有贈飲噶嘛。有啲印象。係啊，就係嗰段時間咯。我記得你咁講嘅時候咧，你除咗雪碧嗰個版，即係嗰個係最 O.G. 噶嘛。最 O.G. 佢有一隻係金粉版，你記唔記得？金粉版記得，但係嗰個係應該唔係抽噶啦，應該係買噶嘛。嗰隻係買，唔係都係抽噶。我冇見過人有咯，同六合彩一樣。我冇見過人中咯。嗰隻金粉，你咪講話有隻即係你嗰隻係拱起少少噶嘛。係啊。佢嗰隻係全個冇白邊嘅，成個係金粉版嚟㗎，我記得。金粉版係咪？小半透明，靚靚地咁樣嘅。透明會唔會係咪轉嗰陣時會發光嗰隻啊？唔係，最正常嘅 normal 嘅其中一個啦，我記得搖搖啦。我仲記得以前應該個廣告係仲係而家最厲害，我記得好似係林九嚟㗎。我頭先咪話要抽嘅，死抽爛抽係咁飲雪碧嘅，但係撲佢個街隔咗一排，原來成間度文具鋪都有得賣咯，嬲撚到我爆。喂，咁佢要整出嚟，其實唔係咁，你始終抽獎嗰個係唔同啲嘅。抽獎你會覺得傻咗咯，但係最後你唔使飲得咁辛苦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喂，成日都飲㗎啦嗰陣時，但係嗰陣時一支汽水都唔係平咯，我記得。唔係平與貴嘅問題，你飲唔到咁多啊嘛。支裝可樂，我記得有試過係一定要支裝喎，你罐裝冇㗎喎。之前邊有罐裝㗎？以前嗰陣時全部都支裝㗎。有罐裝。我記得全部我喺鋪仔買都係支裝嘅。就係因為佢要抽獎咧，一定喺鋪仔買到支裝先有得換。其實係有罐裝嘅。係啊。係咩？有罐裝，但係就冇得抽獎咁解啫。一定要屈你飲支裝。我仲記得嗰陣時，你除咗你話雪碧嗰個係勁啦，之後係啦雪碧嗰個，我記得嗰陣時電視廣告可口可樂世界搖搖大賽香港站，有冇印象？冇印象。係佢哋表演玩花式噶嘛？因為我好想擁有嗰個搖搖，但係我玩搖搖係好撚戇鳩。即係我記得係可樂搞嗰個搖搖表演賽嘅。啲人又唔知會玩嗰啲咩五龍珍珠啊，定唔知旋轉風火啊，即係攞兩隻手揈個搖搖咧，你記唔記得啊？之後咧好似拉落嚟整個三角形咁樣咧，
個搖搖中間嗰個叫咩？一字元帥啊？有印象嘅。定咩倒吊葡萄定唔知乜鬼嘢噶嘛？好想做嘅，所有嘢所有動作都好想做嘅。但係我知道個搖搖條繩如果再長啲呢，我就應該可以捆到自己成個木乃伊咁樣嘅。每次玩親都係咁樣嘅。仲有嗰招我記得以前係有一招呢，係唔知叫拖狗散步定唔知乜鬼嘢嘅。有啊，一散步唔翻轉頭噶啦，上唔翻嚟噶啦，每次散完步。唔係我得噶，我記得我試過，我練到一放出去，即係最正常啦。你咪有一個揈出去之後收翻嚟嘅。係啊，就咁最簡單。有一個咧就係揈完出去喺個地下度轉幾下都翻上嚟嘛。係直頭衝咗出去，之後就自己收翻嚟咯。就係呢下咯，永遠真係一個拖狗散步。落咗地下散步就停咯 ，stop。係啊，之後仲有個唔知，仲有好多噶，唔知揾隻手即係穿過隻手，即係揾個手踭撞個搖搖繩，之後又會彈翻嚟咁樣嗰啲咧。試過好多次啊！一玩呢個嘢，就係最後變咗珍藏咯個搖搖。係啊，唔珍藏唔得啊，因為應該揈到自己爆晒噶啦。可樂嗰個我記得想擁有嗰個黑金色噶嘛，有一個黑金色。有冇印象？有印象，黑金色嗰個有印象。嗰個係超級絕版嚟噶嘛？但係嗰個你唔會用噶嘛，你都係買翻嚟儲噶嘛，或者你有嘅時你買好似買唔到添喎。我唔記得咗係乜鬼，你總之唔好玩嗰啲咩拖狗散步啊、又剩嗰啲咯。唔會啦，絕對唔會噶啦。嗰個我記得之前都有曾經講過，有啲人係攞翻啲搖搖出嚟。嗰啲收藏家，搖搖收藏家做個展覽或者訪問嚟㗎，我記得好似。佢哋唔知點解會 keep 得咁好㗎嘛？即係佢哋其實純粹中意，但係佢哋唔會玩咯。有玩到啲嘅，但係唔係話玩到嗰啲咩吊鐘，咪吊鐘嗰啲好似好簡單嘅，但係佢哋係仲有啲唔總之好複雜㗎，我記得。屌你玩到跳繩咁撚犀利㗎？簡單咩？我記得唔知係咪嗰個年代啊？已經玩到係咁，我哋嗰啲搖搖條繩最終你係箍住咗個搖搖噶嘛？我印象中係有一隻係個繩尾唔係箍住個搖搖喎。即係點啊？即係你個搖搖啦，你有條繩扣住喺手指度，跟住放出嚟噶嘛？係。咁但係放到盡嘅時候，嗰條繩係唔係扣住個搖搖，但係佢哋都玩到喎。唔係扣住個搖搖？係啊。即係你意思係綁實個搖搖啊？唔係綁實㗎。唔係嗰個活結嚟㗎。係咩？裏邊嗰個咧係唔綁實，如果唔係你做唔到嗰個轉圈圓，即係嗰個叫做點啊？你綁實咗嘅時候，你個搖搖一放出去，你一拉佢咪翻嚟咯。係。但係如果你唔綁實即係唔係叫綁實，佢嗰個活結，其實你揸住個搖搖尾咧，佢會喐噶嘛，可以轉到噶嘛，佢先可以玩到嗰個吊鐘噶嘛。佢做完嗰個三角形，擺個嘢喺度，個搖搖咪唔識縮翻嚟嘅。咁佢咪中間會喺度轉咯。但係我意思係轉完嗰下之後咧，佢哋係會做一個做翻可以錯翻嚟嘅。我意思係佢嗰條繩直情唔係綁住個搖搖㗎，冇綁住㗎。嚇，係離開㗎。即係個搖搖飛撚咗出去咁樣。飛撚咗出去，但係佢淨係用條繩，好似嗰個叫咩啊？姜太公釣魚咁樣釣翻個搖搖翻嚟嘅喎。係。我有呢個印象，我唔知係咪我自己有。總之個搖搖唔係飛出去，而係佢中間冇綁一個死，即係冇綁死咗個搖搖。係冇綁死㗎。係啦，但係佢係用力就戳佢翻嚟嘅。如果你綁死咗，真係頭先嗰個你綁死咗嘅話咧，你一放出去個搖搖去到嗰個頂點，佢會自己彈翻嚟㗎嘛。嗰個會容易啲嘅。所以我咪唔明咯，點解可以做到呢個效果？玩嚟玩去玩揾，我記得嗰啲到呢個效果。電視係有播咯。我唔記得唔係直播嚟嘅，總之電視有節目係有嗰個搖搖大賽，大家咧成班僆仔定唔知做乜鬼咧，走去喺度玩搖搖啊！最差唔多，我諗都應該有冇10個都8個搖搖啊！次次瓜都係瓜喺落咗啲死結落去咧，跟住成隻唔用得咯。哦，係啊，最尾嗰度會棘死咗噶嘛？棘死咗之後就吔屎啦，我記得。係啦。同埋我有試過玩，但係解體啊！解體？係啊。兩個搖搖分開咗，即係嗰啲好似嗰啲桂花蚌咁嘛。哦，啲貴妃蚌咧，你咪可以間足格咁樣掹開佢嘅。我早期啲 3D 立體圖嚟啫。你想行呢個方向啫？唔係，係中間嗰度斷咗啊！啊，你有冇睇過啲細個裝模型嗰啲啊？咪將你譬如你裝隻手咁，咪打散隻手俾你睇咯。哦，係啊。爆散咗隻手，你搖搖爆散咗俾佢睇啫。所以我搖搖都係玩咗，都冇啊！嗰陣時都係做咗啲咩玩啊？嗰陣時。你講到搖搖啦，
嗰陣時仲有咩玩？再立講到架撐僆仔，你邊有可能唔玩四驅車啊？你有冇玩過四驅車啊？而家仲有人玩㗎。你知唔知我叫正龍啊？咩正龍啊？正龍啊！瑞士正龍啊。我就係人中之龍，你就係人中之龍同生一馬四驅車，哦，冇錯，正龍佢嘅正龍，冇錯，四驅車呢個熱潮，細個我記得係有玩，我都係狂熱嚟嘅。等陣先，你用邊格嘅先？我唔係兄弟嗰啲嚟喎，我哋梗係唔係，我係小子嗰堆嚟嘅喎。廢話，廢話，你頭先嗰個名唔係兄弟嗰班咩？梗係唔係啦，係小子咩？小子啦，梗係驅狼嗰啲啊，段段賽車路嗰個啊，無名是我的車，你記唔記得啊？記得。秒秒拼搏在鬥車嗰個，你記得個可？記得，仲攞住碌曲棍球棒喺度拍架車噶嘛？我記得嗰架叫咩呢？唔係主角車嚟嘅，你肯定唔係四驅狼啦唔，係四驅狼，你肯定係貴公子嗰個，嗰個唔係叫貴公姐，摘星姐，啊係摘星姐嗰部咯，你嗰部係摘星姐啊嘛？摘星姐嗰部正嘢。因為嗰個四驅狼你唔會想有條友，即係你戴住個頭巾咧，夜媽媽紮住個頭巾。唔一定嘅，唔一定嘅。佢四驅狼嗰架係叫做勝利者係嘛？勝利者咯，定係第一勝利者啊嘛？係勝利者咯。勝利者、摘星者，冇娃娃嘛，衝天炮。我就係冇娃娃啦。竟然我嗰陣時好中意紅色嘅，係嗰架冇娃娃，最有型係佢上面有個好似散熱個風扇咁樣噶嘛，但係假噶嘛。唔係佢動畫係堅嘅。衝轟天炮，仲有另外嗰部係咩啊？唔記得，肥肥仔仔嗰部唔記得真係。肥仔嗰部唔係轟天炮咩？唔係，哦肥仔嗰部唔係轟天炮，另外嗰個成個賓仔嗰部先係衝天炮，綠色噶嘛。咩賓仔？人哋有個閃閃，即係有個眼裝一個星星喺個眼咁樣噶嘛，好烹頭咁啊！鑊有烹頭嗰個鑊有會唔會接受到啲？係肥仔嗰架，唔記得佢裝甲車定唔知乜鬼嘢。唔記得咗。如果總之係，係咯，總之觀眾有冇係可以提示下？如果有知道嗰個肥仔車咁留言留言留言，講翻個肥仔車叫咩名？係啦，係啊，次次都係咁噶，啲肥仔永遠都係姓死噶。冇錯。咁啊，四驅車呢方面，你以前又點玩嘅咧？以前咪冇嘛，你資源有限嘛。你有冇留意到街邊有好多坑渠蓋冇咗蓋㗎？本身佢係有蓋嘅，俾我哋掟走晒啫嘛。哦，佢唔係有個有，我哋喺下邊嗰啲公園，我記得有好多係冇蓋嘅，一個淺灘 U 仔嘅。係啦，係啦，有蓋嗰個位咧，通常係去水位嚟嘅，你記唔記得？個去水位就係令到我哋冇咗好多次，係啊，部車卡鳩咗，冇咗好多次車嘅事情發生咯。係，我哋會見到第一架明明衝咗入去之後，點解第二架出嚟先嘅咧？冇錯啦。點解第二架出到，第三個出到，但係第一架一路都唔出嚟嘅咧？但係開頭唔知喎，第一次你淨係見到嗰條巷就覺得好似條賽道咁就去玩噶嘛。但係你冇諗過係會唔見咗架車噶嘛？之後就我哋揾得翻，我哋係要兩個人去搬翻起上面嗰嚿石板，就攞翻架車出嚟。唔係咁，你之後咪封咗嗰個你衝落去嗰個位，咁去玩咪得咯。好刺激，我記得嗰陣時。你以前係實有啲爛磚喺度噶嘛？嗯。咁你咪封咗個會飛落坑渠嗰個位，另一邊又封埋咁樣，咁你就不停咁樣喺嗰個位度玩就算噶啦。我就係記得個位好危險。冇辦法，你玩你如果要玩條正式嘅賽道，你要砌好長噶嘛。你短嘅話唔好玩噶嘛。同埋我記得你係咪以前有㗎嗰條賽道？好細條咯，都唔細條啦，擺咗喺你個廳度㗎喎。好細條㗎咋。我記得唔，如果你話要同而家現役，我啱啱喺日本翻嚟，我見到有個商場裏邊，佢係有個雙星仔，擺咗一個四驅車嘅地方嘅。咁嗰度呢，嗰條賽道呢，就真係都叫幾大嘅。我諗佢有4-5米乘4-5米度咯。咁咪係咯。係啊。你一般點可以擺喺屋企啫？同埋4度定6度嚟㗎，即係個賽道4定6，有高有低，就冇嗰個大回環嘅。嗯，
係啦，但係我記得你嗰個咧都已經係一個正常家庭裏邊，你擺喺個廳嘅其實都已經係2張 sofa 咁大㗎啦嘛。冇咁大，冇咁大。有2座位 sofa 就有， 2張2座位 sofa 我記得。冇咁大。你擺個廳中間嘅，我有上去玩我記得。冇咁大，我記得冇咁大，但係好廢嘅啫喎。嗰啲駁口位做得唔靚喎，應該係我印象中應該係老翻嚟嘅，冇記錯。一定係啦，你買喂點會有錢買嗰條正版啊，大佬？以前啲車仔，我記得我哋去買嘅時候，我哋仲要改呢。好少改嘅咋。你有冇聽過啲傳聞可以將個摩打唔知點樣加啲銅線，跟住又勁啲咁樣？自捆啊嘛。係啊。有，梗係有啦。你有冇成功過啊？我見到人改。我成功拆過出嚟。係啦，但係就冇成功裝過翻上去啦。我係記得係比即係例如你自己捆咧係純粹啲啦，但係你冇人知噶嘛。但係咧係你總之買隻紅黑係已經夠年噶啦，我記得。你本身紅黑係勁噶嘛，即係嗰個年代啦嚇。紅黑摩啊，我哋而家講緊係紅黑摩打。紅黑摩打已經係勁噶啦嘛，你係講緊最 standard 原，即係你拆盒出嚟嗰隻雞摩，嗰隻雞摩，跟住你走去撬啊嘛，諗住。嗰隻雞摩，首先你要揾一啲，即係如果你要做到佢嗰個幅度啦，你係要買一啲好純粹嘅磁石，同埋買啲好靚嘅導電銅線。即係而家佢哋開發出嚟就係咁樣，係咪？以前乜都唔識啦，以為就咁攞啲銅線去捆啊嘛。啊即係好似你音響器材咁樣，你啲線靚與唔靚就影響嗰啲導電噶嘛。咁呢個已經係講緊唔係小學生做到噶啦。我拆到出嚟咯，你做到啊？即係我都試過㗎。我小學我估中咗開頭咯。我小學嗰陣時都曾經試過即係將啲小動物咧，我拆得開啊，不過砌唔翻啫嘛。咁咪係咯。小動物啲生命體，如果我做咗醫生啦。即係物理嚟噶嘛嗰個。唔識啊！嗰陣時淨係聽翻嚟，但係你諗下喎，你喺邊度聽翻嚟？你都係啲朋輩度聽翻嚟噶嘛？啲大哥哥咯，我記得。總之自己砌得摩嗰陣時，即係總之有個四眼仔咧，着住件嗰啲 polo 恤咁樣咧，之後托一托眼鏡就同你講：呢個摩打我自己整。哦，你有冇印象啊？總之一定係會有一個咁樣四眼仔着件 polo 恤，之後個頭就中分嗰啲咧。即係永遠都你玩親咩都有嗰科嘅梁佳啊嘛。咁佢唔係梁佳，類似嗰啲咯，即係個 title 係嗰啲咯。即係自己改車，我記得係真係要用錢直頭買正版啦。一隻摩打嗰陣時講緊最乸 fit 嗰啲啊，top 嗰啲。我記得有隻除咗黑紅摩啦，之後有一隻黑金㗎，我記得。黃黑啊嘛。黃黑有，即係總之佢哋雙星定唔知星星廠係會出咗嗰幾款，有啲咧。咁你知道以前玩肯定好多啲老翻噶嘛？好多係啊！之後出到嚟就唔知搞乜嘢，同埋一講起四驅嗰啲兄弟咧，佢哋咪攞支曲棍咧喺度追住架車嘅。係啊。到我哋真係試嘅時候咧，我哋發覺咧，原來佢哋全部都保特嚟噶。點樣為之保特？你有試過嘗試擺低部車之後，你追到佢咩？哦，咁又係，咁又係，你又啱喎。佢老味一放 feel 咁啊！雞毛都快過你，我同你講，除非佢冇電，冇電你咪可以做到呢個效果係嘛？臨近冇電咧，啲金霸王嗰啲咧，我記得以前仲未識玩呢一類型嘅嘢，我哋仲係講緊嗰個叫咩啊？自己買叉電啦。哦，GP 叉咯。係啊，GP 叉嗰時仲未識啲 MA 啊，即係嗰啲容量啊，唔識㗎。你總之懟咗落去佢識喐就得㗎啦嘛。懟到落去識喐之後，用埋晒嗰啲咩3個5嗰啲電咧，唔會。人哋話用黑貓係最勁㗎嘛。貓咪，黑貓最勁啊！有鬼錢咩買黑貓？我哋買唔係㗎，黑貓唔係最貴喎，係藍貓啫嘛。勁亮先係最貴。勁亮。金霸王勁亮咯。係咯，嗰啲最貴㗎嘛。你買貓電唔貴㗎。貓電，哇！大佬你一日玩幾粒㗎喎，大佬？唔係，你好多時都係喺揾車嘅途中，或者揾緊車，或者揾車嘅途中。再揾車嘅途中，好少會用到咁多粒電嘅。係啊，同埋你僆仔都唔會玩到幾劈電先可以翻屋企啦。啊，係呢樣嘢冇錯，係咪先？冇可能嘅，玩唔到咁多。除咗呢啲之外，仲有你
就咁冇噶啦，即係你淨係諗住改摩打咁樣，就係你嘅四驅兄弟嗰啲。你改殼嗰啲咪自己喺度錯咯。哦，擺嗰啲，總之錯咗個殼，即係個殼偷輕佢，之後中間咧就貼翻嗰啲嗰啲膠網落去啊嘛。唔貼㗎啦，油㗎啦。點樣油啊？你開頭你新速買翻嚟你就有用佢啲貼紙啫。嗯。你後期你玩嗰啲殼嘅時候，你整到穿晒窿啊，又或者可能佢崩咗，你收翻靚佢啊，咁你冇咗貼紙㗎嘛。我會喺中間佢唔係通窿嘅，哦，要貼翻啲網落去㗎嘛。我嗰啲膠網啊，因為如果你架車啲嗰啲網係攞嚟令到啲風走開㗎嘛。嗯。如果你中間係通窿嘅，就好似你架車開咗窗去揸，你唔會快得好多，啲風一路喺度入嚟，唔會壓低你部車㗎嘛。我冇理呢樣嘢，純粹當開篷車咁揸啦。加燈咯，我會加燈係一個魚熊掌，係靚咗，但係你會食電。係，我係純粹，我係完全係嗰啲咧，好似日本嗰啲叫做貨車佬咁樣咧。美裝係啦，總之我係淨係美裝，我就唔係話要快嘅。咁唔怪之你可以用嗰個曲球棍嗰支，加啲釘胎行越野嗰啲咧。係咯，海綿仔咯，仲有整條海綿胎偷輕佢咯。海綿胎其實係揾笨嘅喎。哦，係啊，我哋次次玩坑渠嘅時候咧，啊，係啊，條海綿胎實濕㗎。一來啦，係啊，二來係好快就已經會裂咯。啊，會碎化啦。同埋我記得咧嗰陣時，我啲鹹蝦撐嗰啲 friend 嗰啲鹹蝦撐咧，佢老尾永遠都係揾我做頭號先鋒，我又唔識死喎，永遠都係我行先啊。之後做咩掃樹葉咯？哦，清場掃係啊，掃晒啲樹葉出嚟，永遠都係我啊！受傷嘅總是依尖啊，即係受傷嘅總是我。冇辦法，全部都鹹蝦撐嚟，我發覺啲僆仔冇性啊，冇個好人噶。佢哋未必係咁諗嘅，佢哋未必係咁諗嘅，可能係諗住你讓你先咁樣。佢哋冇咁諗，但係佢哋做咗出嚟啊嘛，即係佢哋連傷害人哋呢件事已經唔覺得係一回事啦，變得好理直氣壯啊！你諗下幾咁過分，而我亦都唔識反抗同埋防備。咁都係一次啫，如果你領咗一次嘢之後，你下一次唔應該次次都領啊！次次都領就係你心急玩啫。我堪稱我呢啲為叫做，我而家諗翻起啦，呢啲叫童年陰影啊！哦，係啊，次次都係我噶，我唔知點解，我架車咧永遠都係咧懟埋去咧就鏟葉啊，就唔知做乜嘢啊，試過有濕，即係總之有水氹啊，成個嗰啲就一定中噶啦我。咁你咪佢一定有啲藤織掃把噶嘛，喺附近實有一把嘅，你攞去清清先。我記得我啲 friend 係冇事嘅，因為我見到我領嘢啊嘛。係，係見到我領嘢，佢就唔放架車落去噶啦。梗係唔放啦，最多唔放啦，大佬。太過分啦！即係其實四驅兄弟即係四驅車呢個兒時回憶啦，我相信亦都係好多朋友、聽眾、觀眾或者代表住80係嘛？你都有玩下啊嘛？又玩而家都翻興啊嘛，係咪啊？而家啲車係快到睇唔到佢咩樣喎？你有冇？我上次就係去咗台灣，見到有個四驅車展去玩，睇唔到佢咩車嚟嘅喎。係啊，人哋直頭係擺埋個嗰啲Senco 嗰個計時嗰個鐘喺嗰度㗎，即係人哋運動會咧，咪有個精工嗰個鐘嘅，橙黃色嗰個啊。人哋真係有嗰個嘢擺喺度嚟坑時間㗎。但係你有冇諗過點解佢而家快到咁係唔會飛出嚟？以前我哋啲車唔係咁快都會飛出嚟喎。因為佢全部改過晒㗎，佢計晒重心比，計晒百分比，即係總之係計咗，唔係你一定係最快就可以。佢仲要加鉛咧，要特登整重佢，特登墜㗎，同埋佢哋嗰啲波棍啦，係啊，龍頭鳳尾啦，碳纖架啦，全部有整過晒㗎。我見到佢哋全部咧擺咗喺度，嗰個位上次見到嗰個喺台灣見到一個比賽啦，人哋係一隊一隊車隊喺張台嗰度研究開電腦睇數個喎，之後人哋嗰個我哋咪有個塑膠嗰啲10蚊店嗰啲擺零件嘅，人哋嗰個牌子叫咩啊？賽車凳嗰個Volcano啊，Recaro，人哋係真係用嗰啲勁嘢㗎。鐵箱啊，拱上嚟，唔係米雪個首飾箱喎，人哋真係一個 parts 一個 parts，淨係嗰啲我淨係離遠見到啫嘛，一隊車隊有晒制服，好勁啊！即係好，我準備再又傾下，唔知點樣，總之我見到架車好快嘅，有時會飛出，但係咧佢個彎啊、剩啊嗰啲計過嘅，佢有跳台跳起㗎架車，照落冇事，好勁㗎。
我睇咗一陣，上次有見咗嘅屬沃和，之後佢又台灣啦，始終呢個都係有啲精品啊、剩啊，為咗嗰次嘅大會印啲 T 啊咁嘅嘢嘅。冇啊！你人細個又好，大個又好，玩車都係燒錢嘅，係嘛？係啊！你見到佢咁嘅裝備，然之後又一隊人咁樣，我諗佢嗰個唔算燒得好多，四驅就你玩真車燒得仲多啦。真車係固之然更加多啦，四驅車都唔着嘅應該。係啊，講到四驅呢個嘢啦，咁大家阿力啦，尤其是今次咧，佢都分享咗好多有關我哋兒時回憶，其中一樣嘅四驅車就係呢個。咁今日分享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我哋可以再繼續深入啲講我哋嘅四驅生涯啊，係嘛？好，係啊。歡迎大家聽翻之前嘅節目啦，記得啦，支持下我哋88啦，同埋 comment CLSS， 我哋俾個手指公，同埋撳下個啷啷。每個禮拜六會出新片陪住大家。好啦，多謝晒大家又陪咗我哋一個禮拜啦，拜拜，拜拜啦。